最近有個朋友嗰間屋呢，屋頂下邊同埋天花板之間入咗幾隻 possum，即係嗰啲袋雕，澳洲嘅袋雕。咁我之前我間屋都入咗袋雕，請人嚟整走，裝咗個窗，嗰啲袋雕晚黑走出去覓食之後呢，就走唔返入去。咁然後補咗個窿，咁佢再都冇入嚟啦。嗰個朋友呢，就去打電話預約啦。咁就話1個半月之後先可以同你睇。派咗人嚟睇咗之後，咁就話揾到嗰個入嚟個口，但係呢，就要過幾個星期先可以嚟安嗰個即係佢只能夠出唔能夠入嘅門。好似係琴日咧就終於整咗啦，終於唔使話日日俾天花板傳來啲奇異嘅腳步聲啦。即係喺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即係從 order 到嚟整要過成個月呢啲咁嘅事情咧，就真係即係澳洲常有嘅事情。好似我以前呢，就整換啲紗窗啊，換啲門啊，order 咗足等咗半年。咁樣呢，又試過即係換個 vanity 啦，即係嗰個洗手間嗰個梳妝台。order 一喺佢嗰個現場落 order。佢話要2個月之後，咁好啦，等咗2個月，跟住2個月到啦，佢又話仲要1個月，再等到從上一年等到下一年，跟住我實在頂唔順啦，我嗌我老公抄上門，同佢講話我哋退款啦，我哋唔等啦，等成年講真嗰個舊嘅梳妝台都已經就嚟發毛啦，就係漏啦。嗰個新嘅都未嚟，究竟係需要幾耐時間？要1年時間，就算係海運啊，飄都飄到過嚟啦。反正就係好奇怪。總之就係沒有最慢，只有更慢。呢，就從另外一個角度嚟呢，其實都可以理解嘅。即係喺澳洲呢，生活節奏比較慢啦，每一個人呢都好講求嗰個 life-work balance，邊個都唔想話996啊007啊到點就走啦，唔會同你做。當然你人工越高呢，咁你做嘅時長你嘅責任係越大。但係好似普通人呢，尤其好似我哋呢啲底層人士呢，就到點就走㗎。你唔好指意我多做1分鐘你如果要多做我多做1分鐘呢，就講錢啦吓。但係講錢呢，都冇咩人願意做，就好似我哋星期6日呢，其實係需要加班嘅，但係個個都唔想做，即使係2倍人工呢，大家都係你推我拱，就係唔想做。有好嘅 life work balance 呢，人呢普遍呢就冇咁猛啦，冇咁猛整，冇咁煩躁啦。人相對係健康啲，因為你有時間可以陪屋企有時間做下運動起碼睡眠都充足啲啦，真係。所以呢，澳洲人嗰個平均壽命都係算比較高嘅。如果你壓力大、時間少3餐食唔好嘅，你點會長壽啊？就算你真係日日食特工，日日食補藥，你都長壽唔嚟啦。相比之下呢，好似中國呢，就好似行咗另外一個極端咁樣。所有人呢，都好似喺度牛馬，喺度996，喺度哇，真係好似用命咁喺度去搏咁。但同時呢，中國人又好享受嗰種好便利、好快捷，即係隨叫隨到嗰種方便。就好似我哋澳洲人喺外國生活慢呢，一返到中國呢，哇！嗰種便利真係好 mind shocking， 真係你一下子好似真係從農村去到城市咁樣。但係呢，呢種快捷同便利呢係有代價嘅。你喺度享受緊
人哋外賣即叫即到，仲要係哇，好似你顧客就係大爺，顧客就上帝咁嘅享受，同時咧你亦都係為人996，你亦都係其他人嘅牛馬，你都係即係喺度受緊人嘅氣，即係就好似一個惡性循環咁樣，大家好似為咗呢個便利呢一頭怪獸咧，係喺度高速運轉。但咁你個人咧有冇好處咧？個人係有好處，係有便利，係有收入，但問題你係犧牲咗好多健康啦、時間啦，因為呢個時間你唔係放喺自己身上，你係放喺運作其他嘢嘅上面。公司唔係你嘅，講真，錢都唔係你嘅。咁最尾搞到咧，哇！好多人即係未到中年就已經各種病。咁一嚟一個醫療帳單呢，真係搞死人。就算你點樣996都填唔到呢個窿嘅。所以就係你喺邊度，你所有事情都係有兩面嘅。你有好嘅一面，亦都有唔好嘅面。咁你既然享受佢好過嗰面，你就唔能夠話成日埋怨，跟住喺度講佢唔好嗰面。要麼你就肉體離開呢個地方，你唔滿意澳洲咁慢嘅生活節奏，咁一等就等成個月、半年咁樣，你可以移去其他高速運轉嘅國家。你喺高速運轉嘅國家覺得真係跑唔起身啦，鬥唔過啦，即係捲唔到啦。咁你咪去其他地方咯。咁當然呢個成本度係有嘅。越早係領悟到自己適合邊一個生活方式咧，其實你嘅試錯成本你係會低好多。假使你喺20歲，你覺得你係唔適合呢一個高速嘅生活節奏嘅，咁你可以及早安排，越早去移民或者越早去其他國家生活打工其實你嘅成本係越細，你嘅成功嘅可能性越大。你到40-50歲，你再嚟講話全家搬遷，話想有個好慢啲嘅生活節奏，為咗下一代慢啲嘅生活，其實就係好困難，好困難。因為你已經係你嘅身體、你嘅靈魂已經適應咗呢個地方生活咁耐，你係好難去再適應新嘅環境。所以話有啲嘢咧，就越後生你諗得通咧，其實你嘅路係會走得越順嘅。咁我自己係一直都好唔中意嗰種嘈鬧同埋人多嘅地方，所以我從好細個時就唔係咁中意喺國內生活。但係嗰時未有概念話人係可以出國嘅。到我真係出國咗之後呢，我就好似去澳洲，好似返到故鄉嘅感覺，好寧靜，好舒服。平時都唔想見到人，最好行入山入邊，你見唔到一個人，嗰種感覺係最舒服嘅。好似我呢啲中意慢節奏中意冇咩人咁澳洲咪適應咯。咁你話等半年等一年有乜所謂啊？講真，我間屋個空調壞咗，從上年到而家個人都唔嚟收，咁咪唔用咯。屋頂唔翻新，唔漏水就算鬼數啦。所以就係咁，有啲嘢一拖再拖，但係好似拖下拖下又冇咩所謂。所以咧，呢個澳洲咧就好適合呢個拖延症嘅人生活嘅。好似我呢啲咁性急、咁暴躁嘅人喺度澳洲生活咗10幾年，哇！我個人好似打太極咁哎呀，你做唔到冇所謂，我今日做唔好冇所謂，拖下有乜所謂啊？你話係唔係？